我講個好現實血淋淋嘅例子俾嘅事實俾你聽啦。喺香港 VTuber 圈，你做一個幫呢個圈做嘢嘅人，做一個 support 嘅角色，成日都俾人鬧。即係你做得好咧，冇人讚你；你做得衰咧，一定好多人鬧你。吃力不討好嘅呢單嘢，我想講，香港人本身都 harsh 噶啦，呢個圈本身喺呢件事上面嘅包容度都唔高嘅，我想講。即係已經唔講話，其實呢個圈都有幾個群族，即係大家可能有各自會有少少小圈子，各自會有少少自己嘅傾向喺度。只要有啲嘢做得唔啱咧，你就我都唔想講嗰句啊，你又仆街啊，係咪先？你做得好嗰啲一筆勾銷嘅，所有嘢唔會有人去讚你啲咩嘢啊，全部冚唪唥唔記得晒，淨係衰嗰啲咧照晒出嚟。冇噶啦，你下次拎名版，你一定係榜上有名噶啦，10篇有8篇都係你噶啦，係咪先？喂，大佬啊，做綠葉角色已經唔係做主角啦，平時已經唔係主角啦，到瀨嘢嘅時候，主角就你噶啦，係咪先？邊個做啊？傻先會做噶啦，咁梗係喂我搏一鋪，我做個 VTuber，我唔紅，最多就唔紅嘅啫，我做個 support，一瀨嘢嘅時候就攞個金噶啦，邊個會做啊？真係好有愛你先會做呢樣嘢嘅咋？即係你問我，我覺得即係我都唔係做 support 嘅角色，我唔中意做啲咁樣嘅，即係啲咁行政嘅嘢，啲咁繁複嘅嘢，我本身就唔中意做嘅，更加唔好講。喂，見到呢個圈你咁嘅情況，你更加唔會做啦，係咪先？所以你話真係咪？唉，無私為個圈奉獻嘅人其實好偉大啊！即係我有時我明白就有啲嘢就做得唔好，唔係話唔可以批評咁，但係咁都可以起碼讚賞佢呢份努力咯。係咪？即係如果你話你真係你做2、3次、3、4次、5、6次，做咁鬼多次，次次都係成劈屎咁樣嘅，我覺得你嗰陣時再少都未嘗不可。係，除非你話佢從一開始佢本身就打住一個壞嘅主意，例如話係衝住係嘛，即係消費香港 VTuber 本身呢個圈子嘅，去慳你哋一筆嘅咁樣，咁你去將佢即係你去指明佢本身呢一個用意本身就有問題嘅，然後你去少佢係咪 ban 佢，咁我就覺得都合理係咪？但係如果唔係嘅，大家都為愛發電嘅，咁講真就〜